大家好，我有個姊妹學咗好多婚姻上面同佢老公溝通嘅技巧，但係婚姻依然都冇咩改善，因為個問題唔係你識唔識講，而係真正喺個困局，係你已經冇咗個地位，冇咗個份量，冇人會聽你講嘢。呢一種咁嘅情況，你學更多嘅技巧，尤其是溝通嘅技巧、語言都冇用嘅，因為你失去嘅唔係溝通嘅能力，而係你溝通嘅指導權。所以如果你都好似我呢個咁嘅姊妹而家咧喺婚姻上面非常之迷茫留言聯繫我，我會一對一陪伴你走過呢個難關嘅。我係 Monica，關注我。